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希頓啦。咁我嘅頻道呢，就會定期上載一啲學英文嘅心得啦，同埋會分享一啲基礎嘅知識嘅。咁如果想支持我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都訂閱我嘅頻道啦。咁我今日要講嘅呢，就係用 ChatGPT 提升英文閱讀理解能力。嗱，咁咩係英文閱讀理解呢？其實都唔陌生㗎啦。咁喺香港嘅教育裏面呢，其實就即係 reading comprehension 啦。咁就其實係喺英文學習方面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範疇嚟嘅。咁啊，通常喺小學啊、或者中學裏面呢，其實都有相關嘅教學同埋一啲嘅測試俾你嘅。咁就主要去測試下你對一篇文章嘅理解嘅能力啦。咁啊，包括咗啲咩呢？包括咗就係咁，其實學生就要即係喺嗰個文章入面啊，就揾到個主題啊，揾到個中心思想。咁啊，同埋又當然亦都可能會問到你一啲某啲細節嘅一啲信息啦，或者即係佢嘅意思咁樣啦，即係篇嘢講咩啦。咁另外都要測試下你究竟會唔會掌握到一啲單詞或者一啲 phrase 嘅意思啦。呢個會考到你個 vocab 嗰個嗰個詞彙嗰個能力嘅嚇。咁仲有呢，就會睇下你嗰個熟唔熟悉嗰個語法個結構啦，即係可能係 grammar 啊，或者成個句型啊嚇。咁就佢都會可能會問到你嘅，即係點解會用咁樣嘅grammar 去表達。咁就最後咧，其實係比較難少少，就係要推理同埋分析能力嘅。咁就除咗係純粹係知道嗰篇文章係要講啲咩之外呢，咁都會可能要你從文章嘅內容咧去推理究竟佢實際隱藏嘅意思，或者係作者嘅意圖嚇。咁呢個就牽涉到個人嘅分析能力啦。咁就難少少嘅，呢個會係比較可能去到中學嘅時候咧，先至會考到你嘅。好啦，咁就我其實就想今日主要會係講呢話，即係 ChatGPT 呢個人工智能嘅聊天機械人呢，其實都可以幫到你哋咧去提升呢個英文嘅閱讀理解能力嘅。咁佢點樣可以幫到你呢？其實佢幾個方面啦，佢可以提供一個英文嘅閱讀材料啊。因為其實佢呢，你知佢其實包含晒全世界網絡上所有嘅一啲文章啊、新聞嗰啲嘅。咁就佢可以俾翻相關嘅資料你去做個閱讀，咁啊睇下你會唔會可以理解到佢哋嗰啲文章所講嘅嘢咯。咁啊，同埋都可以模擬英文閱讀測試喎，即係直情其實係你睇完篇文章，佢係可以問你問題啊嚇，佢直情可以模擬個唔同嘅英文嘅閱讀理解嘅測試啊，即係例如香港中學文憑試嘅試卷，咁啊又或者可能一啲國際試嘅試卷 IELTS 啊、TOEFL 啊嗰啲，佢係淨可以模擬嗰啲試卷咧，去出一啲題目去考下你究竟對嗰篇文章嘅理解，咁啊可以 train 下你一啲理解能力同埋一啲答卷嘅技巧啦。咁同埋咧，最後就可以提供一啲英文閱讀理解嘅指導。咁佢咧其實佢可以針對性咁樣咧去幫你去即係教你去點樣睇嗰篇文嘅，即係分析篇文係講啲咩啦，或者某啲 vocab 究竟佢嘅解釋啦，grammar 嘅分析啦，咁啊即係等你可以更容易去掌握同埋理解咧佢嗰啲材料嘅。咁所以其實就都幾有用嘅，可以試一試。咁我而家咧就一係示範一下究竟點樣可以用 ChatGPT 呢個人工智能聊天機械人咧，去試下做一啲英文試卷嘅閱讀理解題目，整咗個例子出嚟啦。咁我就其實落個指令俾個 ChatGPT 啦。咁我叫佢請模擬香港中學一年級嘅英語試卷嘅閱讀理解題目，給一篇約300字嘅文章啊。咁就好清楚啦。我想佢俾一篇文章我300字嘅英文啊，咁啊睇下佢俾啲咩我啦。
好，咁就 The Importance of Exercise for Teenagers。咁啊，其實都係講運動對年輕人嘅重要性啦。咁佢就俾咗巴拉巴拉成紮字我啦。我就咁睇就都係咯，我諗都合乎中一嘅程度嘅。我諗佢未必做到好盡嘅，因為佢總有啲偏差嘅。咁但係我諗你可以俾多少少牽水啦，即係想個程度去到邊度，或者個範疇係圍繞邊一方面。咁你俾多資料佢就可以做到俾你噶啦嚇。咁嗱，而家出咗篇咁嘅文章啦，未完嘅呢度係啦，仲有一共7段啦。好，如果你有興趣睇，咁你可以你即係撳 pause，咁你自己 stop 嚟睇啦，即係睇完，咁我繼續去啦。好啦，咁我頭先佢生成咗一篇文章俾我啦，咁我就而家試下叫佢就以上嘅文章就給我3條英文題目同埋答案，並且咧就要用中文咧去做一個答案解釋嘅。咁我就俾咗呢個指令佢啦，咁佢就之後就出咗3個題目俾我啦。咁第一題咧就係What are some physical health benefits of exercise for teenagers？ 咁其實都係喺篇文裏面揾嘅啫。咁嗱，佢而家俾個題目你，咁你可以其實就可以喺個篇文度試下揾下答案啦。我諗都幾直白嘅，其實佢問得到都唔係啲咩推理啊、分析嗰啲嘢，我諗都容易可以喺一段句子裏面都可能揾到個答案㗎啦。好，咁佢應該要俾埋答案我嘅，係啦。咁佢又解釋翻啦。咁個題目咧就係問運動對青少年嘅身體健康有咩益處？咁個答案就係呢啲啦。即係可以預防肥胖啊、心臟病啊，或者其他慢性疾病。同時可以增強肌肉嘅力量、耐力同埋柔軟性。揾到嘅呢度唔難嘅，我諗都幾直白個問題咯。係啦，第二題咧就係 What are some mental health benefits of exercise for teenagers？ 又係啦，其實我諗都係幾唔難啦。即係對於呢個精神健康有咩好處？係咯，咁佢都其實我諗好多都係照抄嘅啫。即係你揾到嗰個段落係關於呢個項目嘅，咁就可以揾到個答案啦。問心理健康運動對青少年嘅心理健康有咩益處？指出運動可以改善情緒、減輕壓力同埋焦慮感，提高呢個認知功能同埋學習表現。唔難嘅。第二題啦。第三題啦，呢個 Why do some teenagers struggle to get enough exercise？ 個問題咧就問咧點解咧，即使有嗰啲好處啊，但係啲青少年咧都好難可以獲得足夠嘅運動。係啦，咁我就係講翻啲原因，就係忙啦，冇乜動力啦，偏好成日坐啦，中意睇電視啦，打機啦咁樣咯。嗱係啦，都幾好嘅呢個你。我而家就咁顯示埋答案啦。咁但係其實你到時你如果自己做練習嘅時候，就當然唔好睇個答案字啦。你試下自己揾咗答案先，咁我再同佢比較下咯。呢個就冇咩特別。咁頭先就一啲係文章內容嘅一啲例子啦，問題嘅例子啦。咁我話我想試下考下其他類型嘅題目喎。試下時態喎。咁不可唔可以問啲時態嘅問題啊？咁冇嘢㗎，你可以俾個指令個 ChatGPT 啦。繼續就以上嘅文章俾一條關於時態嘅英文題目同埋答案，並用中文答案解釋。咁佢就出咗嚟咯。In what tense is the majority of the article written？ 咁佢就問即係呢篇文章主要係用咩時態去寫嘅呢？用咩 tense 呢？係啦，好明顯啦，
present tense 啦，去講一啲現在嘅一啲普遍啊長期嘅事實嚇。咁現在式就啱啦，唔係過去咗嘅，亦都唔係將來發生嘅，就係而家講緊嘅一啲事實。OK 係啦，咁你可以俾啲指令個 ChatGPT 去叫佢問你一啲你想要嘅問題咯。嗱，咁你成篇文俾你，我諗你未必可能即係未必完全係識晒所有嘅生字啦。咁如果你想話有啲生字你唔係好明喎，咁就又問佢咯。譬如頭先有一段有個 despite 一個字嘅，despite these many benefits, many teenagers struggle to get enough exercise。係啦，咁你睇到呢句咧，你唔係好明 despite 一個字嘅意思喎，咁你咪問佢咯。佢其實佢都可以擔當一個字典嘅角色嘅，佢可以解釋埋究竟係乜嘢嘅。咁你問佢，佢就答到你咯。Despite 咧係一個介系詞，咁又講話佢嘅意思咩？表示一個事實或者情況儘管存在，但仍然是不希望或不利的。有少少我諗都明嘅，我諗你明佢講乜嘅，即係佢嘅意思。儘管嗰啲運動咧有好多好處，但係仍然咧都有好多後生仔咧就冇做足夠嘅運動。Despite 即係儘管啦，係咪？即使咁樣，啲人仍然咁樣，就係即使儘管嗰個意思啦。就咁就 despite 係啦，咁又可以咁樣又當學多生字咯。嗱，咁頭先就叫佢生成一篇文章俾你去做個閱讀理解啦。其實你亦都可以提供一啲英文嘅文章俾佢嘅。咁我而家我是但攞咗個幾句咁樣啦，幾句嘅一啲例子，可能上網揾到嘅、見到嘅可能啲新聞或者係一啲故事咁樣。你見到你想考下試下做個閱讀理解，你咪將嗰篇嘅 copy 落嚟，叫佢俾一啲題目自己做咯。咁我而家譬如我 copy 咗一段嘢咁樣，譬如啲政府嘅消息嚟嘅呢啲嚇，咁咪睇下係咯。嗱，咁我俾一篇文章佢，咁佢就叫佢俾問題俾答案，咁佢就問咗一個啦。When will the approved projects for Phase 2 begin and how long will they last？ 咁佢就問係咯，問呢個 Mental Health Initiative Funding Scheme 嘅 Phase 2就係幾時開始，維持幾耐，係咪？咁我俾埋答案你啦。唔一定叫佢生成文章，你自己可以俾啲資料佢都得嘅。做閱讀英文嘅閱讀理解咧，其實就即係都唔使講啦。其實可以即係對你學英文都有好多好處。首先咧就一定係提高你嘅閱讀能力啦。咁就即係閱讀理解咧係英文學習裏面呢一個重要嘅技能嚟嘅。即係你通過一個閱讀理解練習咧，就可以提高你嗰個閱讀嘅速度啦、理解能力啦，咁容易啲掌握嗰個英文嘅知識嘅。咁同時咧都增加嗰個詞彙量啦，因為你可以接觸到唔同嘅主題啊、領域嘅一啲文章啦，咁牽涉到唔同嘅 vocab 或者一啲 phrase 啊，咁即係增加你自己學到嗰個詞彙量咯。培養你個思維能力啦，因為你睇完篇文章有時都要除咗純粹係理解，咁你可能又需要分析同埋判斷。即係除咗學嗰個英文呢個 language 之外咧，同時都可以學到你即係可以 train 到你嗰個嘅邏輯思維嘅能力咯。係啦，咁最尾就即係幫你熟習下個考試題型啦。咁你香港讀書就知係咁考試㗎啦，咁就基本上走唔甩㗎。閱讀理解，咁你咪當自己做多呢啲練習咁樣㗎嘛。好，咁今日講到呢度啦，下次再講一講其他嘅題目啦。咁下次再見，拜拜。